Hello，歡迎嚟到女園廚房。今日嘅推介日式豆沙包，鬆軟好食，容易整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女園廚房，我係大叔。嗱，今日咧我要示範嘅咧，日式紅豆包，我就已經係第3次錄呢個片啦。原因就係我一路想試下拍一次係用手搓，但係咧奈何咧今次我都係會用麵包機。我會盡量講解點樣，如果你用手搓麵粉會係點。但係原因就係咧我整親咗個膊頭，一路都未好。咁啊，因為一路要煮嘢食拍片，又要平時公司，咁就活動量大，就一路都唔好。咁就與其我用手搓力度唔得，我又整得再傷得再犀利啲嘅，又整出嚟效果冇咁好，咁我都係用翻麵包機。因為有啲嘢我不斷咁喺度整，每次想整就個膊頭唔聽話，咁啊嘥咗啲材料，咁我就唔想就係咁啦，咁我就拍咗先。咁以後我下一次再整其他麵包，或者全麥包啊、方包啊，其他各樣唔同嘅包類咧，我要再搓麵粉嗰陣時咧，我再拍一次片俾你睇。嗱，今次嘅特別咧就係佢成個過程，其實就算你用搓又好，你用機又好咧，唔係話難，但係就你整出嚟嗰個紅豆包咧，拉出嚟咧係好鬆軟嘅個包。咁入面個餡當然啦，你可以自己整。咁如果你想睇點樣整紅豆餡啦，我有上邊有連結，就係個片我整紅豆餡。但我今次咧就係想用一罐罐嘅嗰啲紅豆餡，係你可以喺買蛋糕啊、麵包烘焙店咧，佢入面會有得賣嘅，但超級市場都有賣。咁你就可以整。咁佢嘅好處就係你可以食得健康，同埋唔使咁複雜。咁啊，搓麵粉嗰部分其實係等多過你搓嘅，你信我啦。咁啊喺我講點樣整之前咧，嗱，阻你5秒鐘時間。如果你睇我影片仲未訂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咁我下次 Jazz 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嗱，而家即刻嚟睇下點樣整呢個紅豆包。Let us begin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整咗湯盅先嘅。咁咧就唔好開火，就落呢個高筋麵粉，就6份1杯，就加半杯水嚇。咁咧就攪勻佢先，再開細火。咁咧就再去攪，咁好快咧佢就會變咗個麵團。跟住咧就揾個碗裝佢啦。有啲人會話點解會用湯盅？咁其實咧可以唔用湯盅嘅，但係個麵包會比較實。咁再加上咧如果係譬如日式又好，或者而家啲你喺麵包鋪買嘅麵包咧，如果喺屋企整咧，落咗湯盅咧就會係好鬆軟好食，同埋甚至咧又好過好多麵包鋪整，因為你落少咗好多其他嘢。因為自己整嘅麵包咧，就你唔會話擺佢好多日啊，或者擺佢要整，所以咧咁你就會變咗咧佢係鬆軟好多，同埋好食嘅。咁我會建議做呢個步驟，但係做呢個步驟咧就有個前提，就係你幾時整麵包咧，要2-3個鐘頭之前最少啊，你要整嘅呢個湯盅，因為整完你要等佢攤凍，跟住你先可以用。就唔係話你呢度煮完即刻用，因為太熱啦，如果啲酵母菌咧會俾佢淥熟晒嘅。咁所以咧我就會建議咧幾個鐘頭前整好。嗱，呢個咧你一路咧就要攪佢嘅。咁因為你麵粉唔攪咧好容易燶，咁好快嘅啫。你大概成個過程咧唔使5分鐘，你就整好咗呢個湯盅。跟住咧就擺落個碗，冚好揾保鮮紙冚住，跟住就擺喺出面就攤凍佢。嗱，唔好擺落雪櫃啊！擺落雪櫃咧，佢硬咗咧就冇用噶，就要係擺喺室溫。所以用保鮮紙包，就係咁簡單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嘥少少時間咧，點樣手整同埋機整嘅，係啊。呢度咁咧，你唔用麵包機咧冇問題。嗱，你攞個
碗出嚟咧，你將呢度啲材料擺落去搓。咁點樣搓咧？濕嘅要落咗先，即係話係湯種啦、奶啦、跟住蛋啦，呢啲係落咗先。咁跟住咧就落粉狀嘅，落麵粉、落糖，跟住咧就落少少鹽同埋落呢個酵母粉。咁你搓到佢咁上下勻之後咧，先落牛油。我而家就一次過落，因為我有部機，用手打咧你好難搓得淋呢個牛油，如果太早，所以咧就搓到咁上下，後面先加。咁咧加完牛油之後咧，你就要搓一下，就轉90度，搓一下轉90度。你咁樣去搓，搓完之後咧，你會見佢所有嘢咧好乾滑噶啦，因為全部嘢溶埋一齊。咁成個嘢咧你就冚保鮮紙，就擺喺一個地方，就1個鐘到個半鐘。咁視乎你嗰日有幾熱。哇！你好熱嘅，咁我諗1個鐘乜都夠。喂，嗰日冬天整嘅個半鐘，佢發咧就會發到差唔多大1倍嘅。咁嗰個時候咧就啱啦。咁你就攞出嚟分開一嚿嚿，跟住咧後面咧就同部機攞出嚟嗰度咧係一模一樣。所以咧係前面嗰度人手搓到等頭1個鐘到個半鐘咧，我係由部機整，唔係自己隻手整。因為用隻手整，如果你個力度唔夠咧，就整出嚟個麵包唔好食噶。會冇咁腍噶，就會好實咁嗰啲嗰個麵包，咁就變咗唔好食。所以咧，我整親隻手咧，我就索性唔整嘅。咁但係咧就嗱，我而家咧就將佢擺晒啲材料落去，咁就等你睇究竟點樣用機又點樣整。嗱，今次個片咧就會長啲，因為我嘥咗一段篇幅咧嚟講點樣手整嘅。咁但係希望下次我真係可以示範俾你睇啦。而家咧就如果你有麵包機咧，就點樣落啦？先落啲湯種啊、蛋啊、奶啊呢啲濕嘅擺底，同手打其實係一樣。咁唯一唔同咧就係我會擺咗牛油落去先嘅。咁牛油咧，就算用機咧，佢都會比較難搞嘅。我會建議咧切細粒啲，咁佢就會搞得均勻同埋好啲。咁當然啦，牛油咧就擺室溫一陣咧先去切，跟住擺落去，就唔好話雪櫃食攞出嚟就即刻擺，因為如果唔係硬嘅，好硬嘅即係我想俾你睇，如果硬嘅會係點樣。跟住就落麵粉啦，落糖啦，落少少鹽，最後咧就要喺嗰個麵粉中間咧壓一個窿凹落去嘅。咁我做咩咧？就係擺嗰個酵母粉。咁樣咧就會令到酵母粉喺成個麵包機嘅正中間之餘咧，佢仲可以咧因為佢一攪咧就已經係冚咗落去喺個麵粉中間，咁佢發酵起上嚟咧會更加好嘅。呢個就係用麵包機嘅唔同，因為你唔用麵包機咧就咁落嗰個酵母粉落去，因為你手搓，你手有熱量，同埋你會不斷咁你自己睇到去攪佢，就唔同。因為麵包機佢係得一個方，即係得一個辦法，佢就得咁大，所以你要確保嗰個酵母粉咧喺正中間，跟住佢一路攪咧就會溝勻成個麵粉，咁樣發酵咧先發酵得完整嚇。咁麵包機咧就有個好處就係你唔需要理佢嚇，咁你就擺落晒所有材料，就等佢自己喺度發酵攪整好嗱。唔係賣廣告嘅，係只不過係我平時真係整得多，咁用麵包機真係方便，所以我咧就會買咗一部麵包機，冇係一樣整到嗱。跟住咧趁佢整緊，或者你用人手整到佢發酵等嘅時候咧，就做個餡嗱，就喺個碟度咧就底鋪咗張保鮮紙先，咁啊等佢就唔好黐住喺嗰個碟度。因為咧嗰個紅豆咧，你分好咗佢之後咧，最好咧就擺落個雪櫃雪，就到你溶先攞出嚟，咁咧佢就會硬身啲，咁你包落過去嗰個麵粉團嗰度咧就容易好多嘅。因為如果佢咁腍咧，你一匙羹都好難將佢拔出嚟咧，你仲要將佢擺落個麵包嗰個麵粉度咧，就會比較麻煩，所以我會建議咧，趁呢個時候你整完咧就雪佢，因為你如果就算你發酵1個鐘，你都可以雪最少
半個鐘頭以上，咁佢都已經夠噶啦嚇。咁咧我就用呢一罐罐嘅紅豆，咁紅豆蓉咧就真係隨你買，你咁中意買粒狀多啲又得，買成個全部攪到溶晒嗰隻又得，咁啊視乎你自己中意啦。嗱，咁多少都係你自己可以控制嘅，咁你中意多啲餡又得，少啲餡都得嚇，咁呢個真係隨你啦。我用麵包機整完咧就會變咗咁樣發到咁大嚇。咁你用人手搓咧，應該你發完之後咧都要變咗係你搓完之後1倍咁大，咁就叫做發酵完成啦。跟住撒啲麵粉啦，跟住搓佢嗱，就點解咧就係搓晒啲空氣嘅，跟住咧就你見我一陣咧會用揼佢，係啊，就揾拳頭揼一揼就揼啲空氣出嚟咧，咁之後你去整咧就會容易啲。放心，後面仲要再發酵多一次嘅。如果你用人手，如果用機咧，其實就唔係點需要嘅。不過你都可以做呢個步驟嚇，個麵包亦都係會更加軟嘅啦。跟住而家就分啦嗱，我整咧就分4個細嘅，4個大嘅。咁你哋如果係冇小朋友咧，唔需要咧，你就可以分8個一樣 size 嘅嚇。咁或者你可以整細版嘅12個。咁呢個真係隨你啦，其實你想整幾多個屋企有幾人食嚇。只不過咧，我就會如果係落餡咧，我會覺得8個正常嘅，或者你整幾個細嘅唔緊要，但係就唔好話全部太細，因為你都要顧及嗰個麵包要包嗰個包到個餡唔好穿啊！你太薄咧，佢會穿嘅嗱。就搓完佢一陣咧，就去壓扁佢嗰陣時咧，就會容易啲整啦。跟住咧就攞個棍咧，就搓少麵粉啦，搓扁佢咧，就因為你要包餡，就好似你包水餃咁。嗱，你咁樣包咧，就個餡擺喺中間，跟住咧就一邊咁接埋去，係啦。咁樣擺接好之後咧，就壓個底，咁一下。跟住咧就搓完佢，跟住咧就可以擺喺個盤度嗱。咁整好晒之後咧，如果你話你係細焗爐咧，就唔使擺入去，你就揾個毛巾冚喺個面度，就由佢發酵25分鐘。如果你係好似我咁有大焗爐咧，就擺杯熱水喺個焗爐入面，就將呢盤嘢擺落去焗爐入面，就20分鐘得啦。咁咧就由佢再發酵多一次，咁佢會再漲多少少嘅。咁原理就係當佢漲多少少同靜止嗰個咧，咁佢個餡喺入面咧就會好啲，因為始終你記住你個餡擺落雪櫃係熱嘅係凍嘅，你要整翻佢室溫啲咧，咁你之後你去焗咧就好啲。如果唔係咧你焗嗰陣時咧，佢黐住個餡附近嗰啲可能會冇咁容易熟噶。呢個係另外一個原因咧，我要咁樣整。咁整完之後咧，就攞翻出嚟，就可以搽啲蛋漿啦。呢個紅豆包咧，如果你搽嗰個蛋漿喺個面咧，焗出嚟咧，個面係靚好多，同埋金黃色咧就好睇好多。咁我會建議咧，就嘥隻蛋去做呢個動作，因為溶唔晒嘅。你搽一陣薄薄地喺個面啦，跟住咧你就可以落啲黑芝麻，佢會香啲。但係有啲人唔中意，咁好似咧，你見到我有2個冇整，因為我個大仔咧就唔中意嘅，佢唔中意黑芝麻尋味，咁就冇辦法。咁我亦唔需要特登整晒咁多個，或者你唔整都得㗎嚇，只不過係有咧就會更加好，冇都唔緊要嚇。跟住就去焗。如果係細嚿嘅咧，就18分鐘左右；大嘅咧，就可能要去到22分鐘。咁啊，睇下你點焗啦。跟住整完之後咧，幾軟嗱，就係咁簡單啦嗱。如果我整到，你哋一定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咁下次煮嘢食嘅時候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